Hello，大家好，我而家咧就喺越南嘅河內啦嘅一間酒店啦。咁呢間酒店咧就喺呢一個嘅老城區，OK，係一個舊嘅建築物翻新重建變成一間有少少法式味道嘅酒店。OK， 睇下。咁呢個就係我酒店房嘅露台啦，俾大家睇下，可以睇到咧就呢個老城區裏面嘅一角啦，少少景況啦。咁但係呢個露台咧都有差唔多係我估計應該都有150尺左右啦。咁有一個因為越南人咧好中意飲咖啡嘅，咁所以咧佢呢個露台咧有張咖啡台，咁咧就俾你睇下嘆下咖啡，同埋因為佢哋啲越南人個文化咧好中意咧就係坐喺個露天啊，享受露天嘅環境啊，咁飲下咖啡食下嘢咁樣嘅嚇。咁正正呢間酒店咧就有呢個嘅。我間房咧，呢個酒店呢間房咧就有呢個嘅設備啊。咁一陣間先講究竟呢間房幾多錢啊 ？OK， 好啦，咁我哋又入去間房啦，好嘛？咁啱而家執咗房應該冇問題，大家睇下先好啦。推開個露台，咁咧我就係入到去呢個房啦。咁呢度咧就係有一個50寸電視機啦，唔係好大，唔係好細啦，就酒店嚟講算係咁啦。咁有一張床。呢張雙人床大概7尺到啦，7尺乘6尺 ，OK。基本設備有啦，咁有個衣櫃，反省啊，有個衣櫃，講錯咗啲乜啊？有衣櫃，咁係有呢個睡袍嘅，有浴袍嘅，咁就正時一樣有人執房啦，係啦，有人執房。咁你作為仔女就 OK， 咁另外呢度咧有個佢拖緊地摸下鞋先，咁而家有個 sofa 啦，sofa 啦，咁同埋有個。有個雪櫃仔咁樣瞬間啦，咁啊睇下先 ，OK， 咁睇下個廁所先好嘛？大家好關心就係廁所啦，咁咧當然啦，旅行嚟講咧就因為好多時咧就去到旅行咧就係個房好靚，但個廁所咧就麻麻地。咁啊乾濕分離之餘咧，咁佢仲有個浴缸，仲有個浴缸，咁咧仲有個企身花灑。咁就屎坑有一個，但係咧就冇自動洗 pat pat。sorry 啊，冇自動洗 pat pat 系統，但係都 OK 啦 OK， 咁就呢度就係一個基本嘅一張台 OK， 咩燈嘅 OK， 隔離嘅姐姐10分。2個人幫佢執房 OK 啊，係咯。咁啊嚟到呢個地方咧，我就買啲乜嘢咧？我買咗啲呢度嘅地道頭盔，好鬼得意嘅啫，好鬼得意嘅頭盔。